原來呢度加上咁嘅價。喂，打爛佢，你未還錢唔可以去賭喎。唔賭錢就翻唔到本，邊有得還錢啊？大佬，求下你放我入去啦！會長定落嚟嘅規矩。啊，牙佬啲規矩真係使得我。黃賭毒始終都係黃賭毒，有規矩唔係黃賭毒咩？行啦。喂，嗰名牙佬點啊，段會長？呢包咩嚟㗎？我唔想當埋出嚟㗎咋。規矩定得一清二楚，上電一粉夾邊㗎嘛？呢啲嘢係唔可以帶出嚟，更加唔准流出去㗎。喂，人哋依家水鬼升城隍啊，唔識我哋㗎啦，行啦。不得了，月費。呢啲係福利會今個月收到嘅保護費，你攞嚟資助班街坊，當係資助班街坊今個月加少啲水費。我係幫班街坊收嘅。好啊！老公，頭先你送水去嗰條黃賭毒街，係咪真好複雜㗎？你冇事啊嘛？冇事，但去到嗰條街咧，我覺得硬係周身唔聚財。多啲向好嗰邊諗，阿牙佬收啲保護費翻嚟，津貼街坊水費喎，錯案扶弱唔好咩嚇？你個腦咧真係愛嚟裝屎㗎，受咗人哋小恩小惠，俾人洗晒腦。拳佬而家睇唔到嘢，對醫特別靚㗎。對唔住，係我唔醒水。阿拳佬好翻啲未啊？請阿拳佬！人咧？去邊啊？你冇事啊嘛？咩事啊？我係鄺神父，係教會嘅人。